複雜嘅概念，覺得好悶好眼瞓。我覺得梵高嘅課就非常之生動有趣啦，然之後成日都會非常之好笑啦，成日搞啲爛 gag 啦。我覺得佢嘅課堂佢有好多嘅 past paper 啊，然後就可以幫到我去練 bio 啦，然後有好多 skills 可以幫我答問題。非常之生動有趣啦，有唔同嘅 YouTube 嘅一啲 reels 或者片會俾我哋睇啊，即係 YouTube 上面額外揾嗰啲，係唔係我哋自己整嗰啲嘛。我覺得兩個都幾好嘅，兩個都幾好。好笑咯，因為梵高好多笑話，唔係有時真係好好笑。佢課堂好有趣咯，即係佢會講好多比喻啊，去令我哋可以明白得好啲啊。梵高平時就會教書方面好有趣啦，咁好笑啦，會講一啲好生動嘅例子啦，即係講啲笑咁隔離老王嗰啲笑啦，就好好笑啦嗰啲。OK，最大嘅特色就當然係講笑話啦，就係將一啲好複雜嘅概念轉成一啲好生活化、好貼地嘅內容。好分咯，即係你會有好多比喻啊，同埋好多笑話咯，唔會覺得好悶好眼瞓。